食飯時間嚟，我都估唔到可以有咁多人，即係其實係企滿晒個場啦，跟住上面又滿晒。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平台啦，可以令到我哋香港同埋內地北京即係會有啲緊密嘅聯繫。這次的活動，第一增加了我們跟香港這邊籃球的文化的交流，然後友誼的增進。然後第二就是感覺他們的這種基本功會更好一點，然後他們更偏向於這世界型。我也不知道我在香港會有粉絲，我以為就大家來到這個學校，大家會不認識我，然後來了之後，大家非常喜歡我。球員喺度打緊比賽嗰陣時，啲啦啦隊啊、啲同學啊入波嗰陣時會拍手掌啊、會歡呼咁樣，我覺得係好好嘅。識咗好多嘅內地嘅好勁嘅球員，都希望之後香港有多啲咁樣同內地嘅交流活動啦。